同清河又名同慶河，亦武茶區名產區，一個非常出名嘅山頭。咁佢成片茶林咧都係藏喺原始森林之中嘅，非常稀有嘅一片古茶園。加埋真係非常之靜啊，風味非常之吸引嘅。只要飲過純正嘅同清河古樹茶，相信冇人唔中意嘅。咁唯獨唔中意嘅，即係茶友們都要面對一個現實，因為同清河嘅茶真係比較貴啲啊。加埋追求者眾多，所以咧一年咧貴過一年。即使今年咁嘅環境咧，佢茶都唔會太平嘅。所以你想飲同清河嘅茶咧，係真係需要付出多少少代價嘅。呢個世界萬物都係一樣嘅，只要係真正靚嘅咧，一定有佢係價值嘅。同清河不可多得嘅一餅茶，品古樹茶，玩中六號。